不如 Chilling 啊，近排咧又落雨又潮濕咁樣啦，我見你塊面成日都紅晒喎，做咩事啊？冇錯啊！我而家唔知係紅定敏感啊，成日拗佢越拗你越紅啊！究竟我呢係濕疹定係敏感咧？阿趙醫生。喂，其實咧紅咧好多原因個 Chilling，有時咧就濕疹，有時咧就敏感。即係訪問下我哋隔離呢位專家，你係咪成日都面紅紅啊？我會啊，即係我會突然間咧係個天氣嘅問題啦，又或者突然間嗰日起身咧，唔知點解突然間谷到呢塊面係紅晒，好似起晒風癩咁樣樣嘅喎。咁跟住咧我就會點樣樣咧？我就會有諗住係即係按摩塊面啦。咁啊有嗰啲好似啲肉氣嗰啲咩喺度刮咧，哇點解越刮又越紅咁樣樣？所以就唔知點搞咯。呢啲係唔知係濕疹。我覺得呢啲係工傷。佢平時工傷太辛苦啦，始終咧又周居勞頓啊，又曬到咧，有機會敏感。皮膚敏感咧就即係叫濕疹。咁但係咧一聽到濕疹個名咧，啲人就梗係唔開心啦。係啊，阿自己身都知一個濕疹，我唔係濕疹嚟嘅。你話皮膚過敏，佢又好似接受到喎。一個濕疹好似一生一世，其實係同一樣嘢嚟嘅。咁最主要嚟講，皮膚咧有啲皮屑啦，有陣時紅紅地啦、甩皮啦，呢啲都係叫濕疹嚟。咁但係濕疹都有慢性啦，有急性，咁啊最常見啦。你嗰啲工傷就係面嘅濕疹啦。有陣時洗碗用得手精搓洗多啊，洗碗洗得多。嗰啲主婦手都係濕疹嚟㗎。哇！Chilling，你聽唔聽到阿陳醫生講一個4個字啊？一生一世咁樣。哇，係咩？但係佢即係敏感，即係等於係濕疹㗎。我成日都搞好亂㗎喎。其實係同一樣嘢嚟㗎，不過咧濕疹咧就通常係一個醫學名稱啲，咁同普通市民講就你有啲皮膚敏感啊，佢都通常都會接受到嘅，可能有時化妝品都會啦。但佢一時時嘅啫喎，今日又冇咯。我上次見佢早2日咧紅色一笪，跟住有2日又冇事，跟住又紅色一笪咁樣嘅喎。同埋好怪啊！一紅咧，或者佢咪起到好似個風癩咁，即係好似被蚊咬咁咧，永遠都係呢個位嘅喎，佢個位唔走開喎，跟住之後就開始擴散啦。會啊，因為嗰位成日都比較敏感，就係睇下究竟係咩原因。咁當然有啲咧就最常見啦，好似中醫話一定要戒口啦。原來食物咧的而且確有敏感。咁我同阿趙醫生咧都成日都叫人戒口嘅，不過就針對性戒口。每個人有啲唔同嘅，有啲人可能海鮮，有啲人其他嘢敏感㗎。咁但係我想問啦，即係如果譬如呢啲即係又紅啊又痕啊，咁應該點樣去即係去處理佢咧？定係就咁敷下冰，定係點樣嘅咧？嗱，基本上嚟講咧，最緊要唔好拗。咁當然好多方法令到冇咁痕嘅，咁你當然可以用冰敷下佢啦，搽下啲潤膚膏，的而且確改善。咁但係真係唔得嘅時候，梗係要揾下醫生啦。因為有啲情況咧，越拗就越衰。有陣時拗得唔好嘅時候咧，甚至咧皮膚會發炎㗎。咁我想問，即係如果譬如話即係天氣其實係咪有關係嘅咧？我發覺一天氣咧開始濕啊、熱啊、翳焗啊，咁零舍咧個皮膚係好容易就會痕啊、紅喎。就特別咧係天氣變。係變喎，唔係一定係枕住乾或者枕住濕，通常濕變乾，乾變濕。天氣好熱，突然間變得好凍，凍好熱，又或者你中唔中意去旅行咯？都會嘅，都會去旅行。坐飛機都會啊，乾尤其是得滯咯長途機。飛機乾啦係嘛？係啊，所以好慘啊，尤其是啲機師空姐咧，特別受多呢個問題出現。但我發覺好似男士好似冇乜咁樣喎。係啊，我哋家庭醫生咧，男士、女士0至18歲都睇嘅。咁所以咧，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即係濕疹，有時我哋就會處理咗啦，即係幫佢止痕啊，叫佢戒口啊，最緊要唔好拗啊咁樣。咁但係有時好難講噶嘛，痕得好辛苦噶嘛，好似陳醫生咁講，尤其是嗰啲頭先講啲職業咧，我哋睇好多啊，咁啊梗係要揾專家幫手啦。咁我想問啊，如果譬如話真係有啲好嚴重嗰啲咧，其實我都見到有啲人係好嚴重嘅，直情咧佢譬如話佢係紅啊又痕咧，嗰個程度咧，譬如呢度全部爛晒嘅喎，咁呢啲係咪啲嚴重性嘅咧？係啊，嚴重性啊！我同自己身成日都見好多，自己身嘢應該收埋入院㗎嘛，有啲嚴重到出晒水啊，係啦，成個人腫晒。即係唔單止好似豬頭咁，你差唔多認唔到佢係邊個？我喺韓國讀書，我見過一個最嚴重一個荷蘭嘅同學咧，佢係咧嚴重成個頭呢啲頂咧都係紅晒咁樣，咁即係佢即係天生㗎啦。咁通常呢啲嘅即係朋友們啊，佢係會係點樣醫治嘅？係咪要長期要服藥嘅咧？嗱，有冇聽過生物製劑咧？生物製劑有聽過，但係其實唔知係咩嚟嘅。嗱，佢就係針對翻發炎嘅介數，譬如對4同埋13啦，幫到手，從而達到咧醫治濕疹嘅效果。咁要留意翻喎，唔係話冇副作用喎，係少好多副作用。你知咩叫4同13咧？佢因為咧佢做過一啲醫學研究啦，點解會有濕疹咧？就某一啲發炎介數比較敏感。咁而家你知道咗點解有濕疹嘅成因咧，可以針對翻唔同嘅發炎介數咧，減低嘅副作用。咁相對嚟講，你就傷肝傷腎嘅機會就細好多啦。咁同埋咧，呢個係好安全，安全到咧
半歲嘅小朋友都得嘅，係美國食物及藥物管理局咧證實咗安全同埋有效嘅。通常2個星期到打一針，慢慢嘅時候咧可以拉長啲㗎啦。咁打針就可以解決。係啊，因為呢個叫生物製劑，咁佢最主要嚟講咧係針對翻戒數，就連藥膏咧都可以搽少好多，亦都唔需要用咁多嘅類固醇咯。咁啊，你而家講嘅新藥係咪而家其實已經係好普遍？去即係任何嘅皮膚科醫生啊咁樣去睇啊，就已經可以去打呢針嘅咧？嗱，其實咧而家隨住科技嘅進步啦，醫學進步，其實家庭科醫生啦、兒科醫生啦、乜嘢其他皮膚科醫生咧都有唔同嘅新嘅藥物。咁其實頭先講咧打生物製劑係其中一個因素。咁其實咧有啲叫口服 Jet 嘅製劑都會幫到手。咁所以咧其實有邊一隻最好咧，都係問翻醫生會最適合嘅。好彩我哋識得醫生多啊，一揾咧就揾阿趙醫生同陳醫生就得啦，係咪啊？Thank you，多謝晒。Thank you 多謝你哋啊！